為師我要上青天嘅離宮，去聽原始天尊講述混元道果。呢兩個人參果，我要帶埋上天。係。你哋兩人留守觀中，要好好咁睇住後院嘅人參果樹，唔准偷懶。係。清風明月，師傅，近日會有東土大唐駕下嘅唐三藏去西天取經，路過我哋呢度。佢係我嘅故人，你哋可以再摘兩個人參果送俾佢食，表我敬意。係。師傅啊，我哋係太乙玄門，點會同個和尚有交情嘅？哦，你哋有所不知啦，嗰個和尚係金禪寺轉世如來佛嘅第二個徒弟。500年前，我同佢喺盂蘭盆會上相識，所以叫佢做故人。係。你哋唔好驚動佢手下嘅徒弟，以免招惹是非。謹遵師命。快啲！哦，師傅，好香啊！快啲，快啲！師傅你睇下。師傅，請。請。師兄啊，你睇呢副對聯。哦，長生不老神仙府，與天同壽到人家。哎呀，咁大口氣喎！我老孫大鬧天宮嗰陣啊，喺太上老君門口啊，佢都唔敢貼啲咁嘅對聯啊！話知佢咩對聯啊？咁食飯緊要啊！真係咪？好，請。快啲，快啲！呀，佢哋做乜嘢啊？五莊觀真係洞天福地啊！知兩位仙童啊，點解唔供養三清四帝、羅天諸神，淨係供奉香火俾天地二字呢？師傅你唔知噶啦，三清四帝係我哋師傅嘅朋友，九曜星君都係晚輩嚟啫。你話啦，咁使乜供養啫？
哥哥咁算乜嘢啊？兩個老孫會搞鬼啊！呢兩個仙童都會講大話喎。悟空，靈師喺邊度呢？家師鎮元子奉咗元始天尊嘅邀請，去咗上青天彌羅宮，聽講混元道果啊！收口啦！你唔好講大話嚟呃我師傅啦。悟空，嗯唔好爭啦。嗯既然佢哋師傅唔喺度，我哋亦都不便打攪。嗯，你出去放馬先啦。好。八戒，哦，打開個包袱，攞啲米出嚟，借佢哋鑊同埋做煮餐飯先啦。我悟正，師傅，你仲係看守行李。走嗰陣記住俾翻啲柴火錢佢哋。係師弟啊，請師傅意識咯。請師傅意識。多謝啦。師兄啊，嗰三個徒弟啊，真係咁惡死喎，脾氣又咁燥。好在叫開咗佢哋咋，如果唔係啊，都唔知俾唔俾人心趕去食好啊。師兄啊，都未知佢係咪師傅嘅故人噃。係喎，我都係問下先啦，搞錯弊啦。仲要洗鑊煮飯。飯焦啊！師弟啊，我問清楚啦，佢就係師傅講嗰個唐三藏啊。哦，咁我哋快啲去摘人參果咯。唔得噶，唔得噶。點解啫？人參果。如果俾佢三個徒弟知道咗，咁點算啊？係喎，師傅交代過，佢話淨係俾唐三藏食嘅啫喎。咁咪係咯。師兄啊，快啲咯！不如趁佢三個徒弟唔喺度，我哋嗱嗱聲摘咗，俾佢食咪得咯。我攞金錘先啊。師傅，師傅，我五莊觀土僻山荒，只有土兒素果兩個，獻俾師傅嚟解渴啊！師傅，請。善哉善哉，今年五穀豐登，你哋道觀點解仲要食人呢？善哉善哉。師傅啊，呢啲叫做人參果，又叫草還丹，你試一個解下渴啦。師傅，呢啲明明係未滿3朝嘅嬰兒，你哋點解仲要攞嚟俾我解渴呢？呢啲係樹上邊結噶。亂噏亂噏，樹上邊點會結出人嚟呢？你自己睇啊！攞走攞走，阿彌陀佛。走咯。咁靚嘢都唔識食喎，真係嘅。佢仲話係人嚟嘅添噃。走。個和尚真係冇打啊！你睇，請拎走，拎走，拎走，拎走。阿彌陀佛。第一個
和尚就冇得食嘅啦，肉眼凡胎，唔識得我哋仙家嘅寶貝。如果呢啲嘢等耐咗會爛噶喎，咁咪嘥晒。咁啊係啊。誒，唔啱，唔啱，點啫？我哋食咗佢啦。食啊！哥哥啊，過嚟啊，過嚟，咩事啊？小豬啊，咩事啊？係啊，哥哥，坐低先，坐低，隨你坐低。哥哥，佢個罐裏邊有件寶貝，你知唔知啊？咩寶貝啊？呢件寶貝啊，講俾你聽，你又唔知啊？攞俾你睇，你又唔識啊？你個傻豬啊！我老孫大鬧天宮嗰陣，曾經雲遊四海，乜嘢寶貝未見過噃？快啲講！人參果，你見過未啊？乜嘢話？人參果。哦，咁啊真係未見過噃，邊度有啊？佢個罐裏邊就有。哦，八戒啊，我聽人講過啦，人參果就係草還達，人食咗可以長生不老。好極咯！頭先啊，佢兩個道童打咗兩個嚟俾師傅食，啲師傅唔識補，唔敢食。佢哋啊，應該送嚟俾我哋食咁先啱啊，係咪？知佢哋兩個咧，一人一個，唔自己食。唔怪得佢兩個仙童鬼鬼祟祟哥哥啊，你份人係咁驚叻啊，你整翻兩個翻嚟食啊！哥哥，好哥哥，整翻兩個。哥哥，你嚟啊！嚟啊！好啦，好，你等住。哥哥，我聽嗰兩個道童講啊，要用啲咩金錘？金錘？哦。嗱，你過嚟啊！就喺裏邊啊！八戒啊，放喺橋台嘅梗係金錘啦。好，你等住嚟啦。好，哦。
真係巧啦，點解唔見咗嘅？唔通佢有腳嘅？就算有腳都走唔出牆外噶。啊！小臣參見大聖啊！咁咪土地公你話？邊個唔知我老孫係天下聞名嘅賊頭啊！當年偷蟠桃、盜御酒、攞仙丹，都冇人敢同我爭食嘅。點解我今日打咗個果落嚟，你就攞咗去食啊？大聖啊，唔好講話攞咗去食啊，就係聞一聞啊，小臣都唔敢啊！咁點解我打咗落嚟唔見咗嘅？大聖，你有所不知啊！呢棵人參果樹呢，就3000年先至開花，3000年就結果，再過3000年呢先至熟噶，成萬年就結30個果噶咋？先結30個果啊？個鼻聞一聞啊！咁點啊？仲有360年命啦，大聖啊！如果食一個呢，就有47000年命噶啦。不過啊，佢同五行有啲相位啊。五行相位？係啊。呢個果呢，遇金而落，遇木而枯啊，遇水而化，遇火而焦啊，遇土。咦？點啊？而入啊！原來捐咗入啲泥度，等我老孫攞翻佢出嚟。大聖啊！乜咁硬噶？土地，我老孫呢條棍啊，打石渣都冇，打鐵呢就變成粉。點解今日一打落去乜嘢都冇晒？大聖，你邊樹知噃？呢個地啊，仲硬過鐵3分啊！哦，咁我就怪錯咗你啦。好啦，翻去啦，啊！多謝大聖。大聖，快入嚟，執到未啊？嚟，哥哥，執到未啊？我老孫手到擒來，你睇下喺度咯。哥哥啊，咪玩啊，攞嚟食啊，快啲！人參果係稀有之物，快啲嗌沙師弟嚟，快啲啊！叫佢啊！快啲啊！嗌佢做咩？沙師弟啊！二師叫我沙師弟過嚟，快過嚟啊！大師，叫我咩事啊？師弟啊，你睇下呢啲叫咩嘢？啊？人參果？邊度嚟㗎？好啊，乜你都認得啊？佢關我食過，唔使分俾佢噶啦。咩亂噏？小弟喺天宮做捲簾大將嗰陣，喺瑤池嘅蟠桃會上睇見過由海外仙客奉獻人參果為王母祝壽，只小弟未曾食過啦。既然咁樣，我哋兄弟每人一個。咁師傅呢？呢啲係偷翻嚟嘅，
千祈唔好話俾師傅聽啊！嗰個啊，頭先兩個道童送俾師傅食，師傅都唔敢食啊！我食啲啊！哥哥啊，哥哥。大師仔啊，你食緊啲咩啊？人參果咯。師弟，唔好理佢，有得食你又冚冚槍，大啖食晒。哥哥，頭先我老豬食得快得滯，都唔知啲咩味，連有冇核都唔知啊！哼，鬼叫你咁冚槍！好哥哥，你為人為到底啊！唔再同我打兩個翻嚟，等我都好似你哋咁樣，慢慢食，打真係咩味都好啊！你啊大口氣啊！呢種果啊，1萬年先結30個咋，我哋食到3個，都算你有緣分啦！你仲想食飽嘅？金錘啊！哎呦，師弟，師弟，你做咩？師弟，做咩啫？吓，你睇下。唔係你講啦，嗰啲人參果啦，梗係你偷咗我哋人參果嚟食啦。係啊，行啦，我哋快啲去睇下有冇少到咯，快啲，快啲啦！17、18、19、20、21、22，哎呀，得翻22個咋？係咯，少4個啊！係啊，梗係佢哋偷噶啦！你扮咁嘅賊和尚啊，我哋問下佢咯。師傅，唐僧，兩位仙童有咩事呢？講啦，乜嘢事？睇你個樣啊，似個長老啊！知冇諗到，你仲係個賊嚟嘅。師弟，兩位仙童有話慢慢講啊，點解要出口傷人呢？你偷咗我哋人參果嚟食啊，仲話我哋出口傷人。你，頭先我哋拎俾你食，你又話怕，唔敢食，諗唔到擰轉背，你又自己要偷嚟食。阿彌陀佛，仙童啊，一見嗰啲嘢我就心驚膽戰噶啦，邊度仲會偷嚟食呢？仙童，唔好怪錯好人啊！我錯怪你，你冇偷，你敢唔敢擔保你嗰班徒弟唔去偷啊？咁又係啊！兩位唔好嘈住，等我叫佢哋嚟，一問就知啦。如果真係佢哋偷咗嘅，叫佢哋賠喺啦。賠？我哋啲人參果你有錢都賠唔到啊！徒弟啊！師傅叫我哋啦，師傅叫我哋。喂，你記住啊，千祈唔好講。記住啊，徒弟，快啲入嚟。師傅啊，啲飯就煮好噶啦。我唔係問你飯，佢哋罐裏邊有咩人參果喎？你哋邊個偷咗嚟食啊？我老人，我唔知，我冇見到啊。師傅，我就係偷人參果嘅，就係你。咩話？我老孫生成副樣就係笑嘅。你唔見咗啲果就賴我啦噃。梗係佢啦。悟空，師傅，出家人唔好講大話。
如果真係偷咗嘅，賠翻個禮就係啦。師兄，師傅講得啱㗎，就認咗佢啦。乜咁講嘢都有㗎，咁講嘢都有㗎。師傅啊，係咁嘅，你係八戒啊，八戒咧聽到佢哋話有日心果，佢係想食，就嗌我老孫去嗰度打咗3個，咁我哋兄弟咧每人一個食咗啦。係啊，明明偷咗我哋4個果嚟食，而家又話係3個，你哋仲話唔係賊？啊，4個啊？好啊，你偷咗4個，知道我哋分得3個，你梗係收埋一個，你梗係收咗個，攞出嚟，攞翻出嚟。你咁咪養我偷3個啫嘛？我哋原本係有26個果㗎，正話我數咗幾次㗎啦，先剩翻22個，仲話唔係偷咗我哋4個果，真係豈有此理啊！悟空，究竟摘咗幾多個？我摘咗3個，冇摘到佢4個啊！4個係4個。明明偷咗我哋4個，而家仲喺度講大話，亂噏！哥哥啊，你照直講啊，唔認啊！師兄講咗2句，你個咪蠢豬嚟話，收口啦！徒弟，究竟摘咗幾多個？師傅係3個啊！唔係，係4個，3個，4個，3個，4個，就係4個，係4個啊嘛！你班和尚啊，偷嘢想唔認賬啊？吓！好啊，你哋呢班和尚啊，個個都咁為食噶。都係想偷嘢食，有德無禮。劫後記。鬧我啦！得我啊，師弟啊，我哋鬧咗佢哋半日，唔知點解嗰班和尚半句都唔敢駁嘴嘅。誒，駁嘴？佢哋偷咗嘢喎，做賊心虛，點敢駁嘴喎？啊，會唔會係啲樹葉密得滯，我哋數錯咗，冤枉咗佢哋啊？誒，我哋數咗幾次喎，都係22個噶。咁啊，我哋再數下啦，好唔好啊？行啦。好啦。佢推冧咗我哋棵小樹，咁點算好啊？二師傅翻嚟，我哋點樣講呢班死和尚啊，係嗰個成面無雷公嘴嘅搞噶啦！推冧咗我哋仙家嘅寶貝，咁我哋點算啊？吓，點都要捉住佢哋噶啦，交俾師傅處置。我哋2個人點捉到佢4個啊？我有辦法。李師傅，你睇下佢。食餸啦。師傅。師傅食啊！俾師傅食先啊嘛。師傅，唔理佢唔食，我愛晒佢。師傅，
師傅，頭先呢，我哋又去院裏邊數一次啊，啲人參果，一個都冇少到。係啊，一個都冇少到啊！頭先呢，多有冒犯，得罪晒，得罪晒。唔緊要，得罪晒，得罪晒。我早就講過啦，我根本冇偷咩人參果。我哋係同咁多位師傅加啲菜嘅。係啊，有兩位仙童請。唔通佢哋有起死回生之術？二仙，你睇，乜你有咁習慣食飯要鎖門嘅咩嚇？你哋呢班為食和尚偷人參果仲唔算，仲連樹都拱冧埋。咩事啊？唔知喎。而家你哋就咪使自出得去。你隻馬騮偷咗人哋啲人參果食，俾人鬧翻幾句，出翻啖氣咪算咯。知你點解仲要推冧嚟棵樹呢？師傅，而家門都塌咗啦，點甩得身啊？係喎，師傅啊，到時佢俾隻蚊豬飛咗去啦，值得我哋喺度受罪。師傅唔使急，你哋唔使嘈，等佢兩個瞓咗，我老孫自有辦法救你哋出去嘅。咁好啊。快啲，快啲。師傅，好似大概，快點，快點，下起來，快點，好像啊，快啲，快啲，師傅，好像啊，你等陣先啊。師傅，你行先嚇，我去關照佢兩個恨翻1個月先。悟空，唔好傷佢哋性命啊！知啦。快啲，大家嗱，你關照住師傅啊。長老，二仙，快身，快身！貧道起手啦。貧僧還禮啦。請問長老喺邊度嚟？要去邊度啊？貧僧係從東土大唐嚟，去西天拜佛求經嘅。喺東邊嚟啊？有冇經過我個荒山啊？唔知仙公喺邊座寶山呢？萬壽山五莊觀就係貧道住嘅地方。冇經過，我哋喺第二條路嚟噶。你隻馬騮，你呃邊個啊？你恐冧咗我棵人參果樹，漏夜走咗嚟呢度，仲唔認賬？趁早還翻棵樹俾我！
師傅，師傅，冇事嘛？啊？清風明月，師傅，快啲去攞我個龍皮七星鞭嚟。係。師傅，條鞭攞咗嚟啦，你話打邊個先啊？唐僧，為師不尊，打佢先。等陣，偷果嘅係我，食果嘅係我，推冧樹嘅亦係我，同我師傅無關。點解唔先打我，打佢呀？你呢隻馬騮都算係敢作敢為啊！梗係啦。好，打佢30鞭。笑唔笑頭啊？師兄，睇貴，仲要怪唐僧教訓不嚴，中途行凶，打30鞭。先生又錯啦！我偷果嗰陣，我師傅同你兩個仙童傾緊偈，佢一啲都唔知噶。就算佢有教訓不嚴之過，我做弟子嘅亦應該替佢啊！打我啦！呢隻馬騮雖然狡猾，都有啲孝心啊！咁梗係啦，仲係打佢啦！師傅，我嚟啦！悟空，悟空啊！師傅，不計。哥哥啊，最緊要救我就好。快啲！快啲啊！快啲啊！不計。學得咁嚟嚟啊！先嚟。快啲，快啲，唔靜，快啲行啊！快啲！師傅，嗰4個和尚變成木樁啦！快啲！師傅，嚟。快啲行！又嚟啦！你哋聽住，快啲解住油鑊！快啲攞柴嚟啊！點哥，八戒啊，油都滾啦嘛，佢哋梗係煮嘢俾我哋食啊！咁咯，有翻餐食，做隻飽死鬼都好過做隻餓鬼咯。同我將孫悟空放落個油鑊度炸下佢，為我人參果樹報仇。哥哥啊，唔係俾嘢我哋食啊，係要食你啊！悟空，阿師傅啊，個鑊穿咗啊，個鑊漏啦！你隻死馬騮，
偷走仲不第二，點解仲抌穿我隻鑊啊？算啦，由得佢啦。你哋聽住，師傅，換嗰隻鑊，將唐三藏同我抌落去炸佢。等陣，等陣啊！炸我師傅冇乜油水，不如炸嗰個肥頭大耳嘅。你死馬騮，點解專門揾我老豬嚟開心啊？你隻死馬騮，居然喺我做度使法術！你撞啱我，你又實情衰啦，關我咩事噃？定話我啱啱尿急，費事整邋遢你鑊油啫。而家我屙乾淨啦，你炸我啦，唔好炸我師傅啊！孫悟空，我知道你有本事，亦聽講過你嘅大名，係咩？不過今日你本事再大，走唔甩我嘅手心。就係見到如來佛祖，你亦要還翻個人參果樹俾我。你嘅人原來係為呢棵樹啊，唔使咁小家氣嘅。如果呢棵樹生得翻咁點啊？好大口氣啊！如果我醫得翻生棵樹咁點啊？你如果醫得翻生嗰棵寶樹，係咯，我就同你八拜為交，結為兄弟。好，好，好。去邊度？我去揾醫樹嘅藥方。你如果去咗唔翻呢？要俾個限期你。幾多日啊？3日。3日就3日啦。我師傅喺呢度，你要好啲服侍佢，三茶六飯一餐都唔少得噶噃。如果我話收咗佢，我老孫就唔放過你。你係即管放心，我老孫去啦。請。三位老大，大聖啊，做咩嚟？我嚟度玩下啫嘛。聞得大聖好唐僧取經，乜咁得閒嚟東海啊？老實同你講啊，我老孫路過萬壽山五莊觀出咗啲事啫嘛。你隻馬騮啊，梗係偷咗鎮元大仙嘅人參果食啦啊！偷果食咪算小事咯。咩話？哎呀，仲話小事啊！嗰棵果樹係天下嘅靈根嚟噶，食咗一個都會長生不老噶，大仙。靈根，我仲擰天條根添啊！乜你擰天條根啊？哎呀，咁點得啊？大聖啊，你係咪推冧咗佢棵人參果樹啊？唉，咁就弊咯。大聖啊！鎮元子乃係地仙之祖，神通廣大。你毀咗佢棵仙樹，咁佢點肯過嚟啊？我老孫嚟蓬萊仙島，就係想請3位長老傳授醫樹嘅處方啊！醫樹嘅處方？係咯。邊度有啊？冇喎。冇啊！咁咪慘咯。你唔使咁煩嘅。呢度冇方啫，你咪去第樹揾下咯。弊在嗰日大仙限我3日之內救翻3棵樹，如果我救唔翻生，咁個老孫咪冇晒信用咯。大聖唔使急，大聖唔使急，大聖你先去第度尋方，等我同你去五莊觀求下情，寬限多幾日，你話點啊？係咯。咁有勞各位啦。好，我去啦。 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係咯。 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係咯。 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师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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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师傅啊！悟空，從今以後唔准你話係我徒弟，我亦唔想見到你啦。總是真係唔想見我啦。總是。悟空，師傅，師傅，你喺邊度啊？你知罪嘛？弟子知罪啊！我嚟求師傅教我一個醫樹嘅方。唉，茫茫南海必有醫樹仙方，係啦。多謝祖師。師公，你去邊度？啊，隻偷袈裟嘅黑熊，當初喺黑風山唔係老孫放過你，你點會跟住賠晒受咗正果啊？仲唔快啲叫聲老爺？君子不念舊惡，仲提嗰啲嘢做咩噃？菩薩叫我喺度接你啊！真嘅？請請。悟空，唐僧而家行到邊度啦？行到萬壽山五莊觀啊！你嚟呢度做乜嘢啊？啟稟菩薩，因為我推咗鎮元大師嘅人參果樹，師傅而家喺五莊觀，我哋唔行得咯。你呢隻馬騮啊！嗰個鎮元大師連我都要讓佢3分，你竟然敢推冧佢棵果樹？悟空，你睇